每人每日都要解決無數問題，你有冇試過運用設計思維呢個創意解難方法？佢除咗令我哋嘅創新方案更加以人為本之外，仲鼓勵我哋集思廣益，突破固有嘅思考模式。想即刻同你嘅創意團隊一齊試下？我哋為你準備咗 Divergence 呢個 Game Kit， 佢對應設計思維嘅4個階段，等你喺遊戲中實踐設計思維嘅一啲重要技巧。第一環節係創造角色，你哋要創造一個用家角色，同埋解答唔同卡上嘅提問，以同理心去深入理解呢個用家嘅性格、特徵同需要。呢啲資料會幫你哋進一步分析要解決嘅核心問題。喺第二個環節，自由配搭，你哋要思考有咩創新機會可以幫助角色達成目標。每一位玩家都需要運用策略，去思考邊啲卡上面嘅要素，可以幫你用嶄新嘅角度去回應用家嘅隱藏需要。嚟到第3環節，初次匯報，你哋要發揮創意同快速思考，構思可以滿足用家需要嘅各種方案，涵蓋唔同嘅可能性，越多越好。我哋鼓勵大家根據呢啲簡短但多元嘅初步諗法，以交流討論嘅方式激發團隊創意。大家嘅建議可以令你嘅方案進一步改善，再發展出一個最佳方案。呢個就係共同設計嘅威力啦。第4個環節，最後匯報，每個玩家都要構思一個最好嘅方案，向其他玩家匯報。佢哋會按照你創新方案嘅內容同匯報表現評分。所以呢個亦係你哋展現敘事技巧嘅好時機。喺遊戲之中，你已經經歷咗擴散同聚斂嘅思考模式，同埋以人為本創新方法嘅重要技巧。即刻嚟我哋嘅網頁下載 Divergence， 體驗下設計思維嘅威力啦！